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丁友們，感謝大家先啊！蕭魚仔喺度咧，亦都係特別係感謝各位網友喺過往呢幾年咧，就對丁友們不離不棄嘅。最近我發覺咧，原來我嘅訂閱人數咧過咗4萬㗎咯喎，個 subscribers， 感謝大家先啊！咁當然啦，比起好多前輩高人，4萬人數就唔算話好多。但係蕭魚仔咧，as a nobody㗎嘛，你知啦係嘛？咁已經好感恩㗎啦，所以咧係特別多謝各位網友嘅支持。咁喺過往日子咧，其實各位網友嘅留言咧，咁我都有細心去睇嘅。咁喺呢幾年丁友們同大家嘅交往，我發覺網友嘅留言咧，咁有2點我自己比較感動或者係叫欣慰啦，好嘛？咁其中一點咧就係咧，好多人都話：咦，丁友們係我學習八字嘅啟蒙老師喎，咁樣。好多人睇咗丁友們之後咧，咁對八字慢慢有興趣，亦都係慢慢上手喎。咁呢度係幾好㗎嚇。第2點咧，有啲網友咧就係話：咦，學習咗八字命理之後咧，對人生啊等等咧，咁亦都比較通透咗少少啦，釋懷咗一啲啦嚇。即係唔敢講話完全參透，但係都希望幫到佢哋能夠開懷啲啦咁。所以學八字其實都幾有趣嘅。除咗知道自己將來一啲少少嘅預言之外咧，咁都可以幫到自己嘅咁。咁所以呢一堂發覺回顧翻過往幾年間網友啲留言，咁呢一集我自己就咁睇，希望各位網友見諒啦嚇。我就呢集咧就不談八字，就只談人生。咁點解咧咁？因為我發覺好多網友喺過往嘅留言又好，或者係同蕭魚仔聯絡又好等等咧咁。佢哋都有一個少少嘅 question mark 嘅啫，咁呢個我自己都有時都同朋友傾開咧，咁都會面對一個幾有趣嘅議題。咁呢個議題咧就係我諗網友都會可能有機會係思考下嘅，就係當你回顧自己大半生啦，即係我諗我好多網友都係中年以上或者比較成熟啲嘅網友咧咁。其實你回顧自己大半生咧咁，你發覺咧你行嘅路咧，你嘅人生嘅路向咧咁，完全係你嘅命運一步一步驅使你行咧咁，還是係你覺得喺性格上你嘅決定改變咗你自己人生嘅路向咧咁？即係呢度我自己都有少少耐唔耐都會諗嘅。我自己為例啦，各位網友啊，希望網友有興趣都可以留言分享下你自己嘅睇法，用翻自己做實例最好。回顧我小薯仔嘅大半生咧咁。當然有好多嘢，我發覺都係好似有條命運嘅路向驅使你行嘅。但係原來咧喺幾個重點嘅關卡咧，我自己性格決定咗嘅。有啲嘢咧係我自己爭取翻嚟嘅，即係唔係話你咁行就咁行啦，你咁樣做就咁樣做啦咁。我自己嘅經驗啫，係有啲時候咧係我自己決定咗，我自己想去爭取嘅咁。咁所以條路咧就改變咗咁。係好唔好唔知嚇，咁可能有啲網友都話：咦，唔係喎，蕭廚仔師傅，有啲人嘅睇法就係話，你以為係你自己性格決定咗少少命運啫咁樣，但係會唔會就係你嘅所謂自己嘅決定咧？其實可能亦都係 part of 命運嘅推向咧咁樣。呢個咧就其實冇得拗㗎嚇，即係呢個係大家嘅睇法嚟嘅啫。咁我自己咧就相信就係喺成個人生嘅軌跡上咧咁。各位網友未必同意，即係我覺得大概7至8成咧係條命運推使你行。譬如話你由 A 去 B 咧 ，A 去 B 呢條道路咧，其實係冇乜點變嘅。咁但係問題咧，中間有啲位咧，你點樣行咧？行好啲咧，還是兜個大圈行咧？還是中間好啲咧？咁等等咧咁，性格上咧係有少少係幫到你嘅，或者你嘅心態上幫到你㗎。我自己嘅睇法啦，咁所以呢一集咧，同大家分享人生就係話：咦，咁其實我哋面對將來，我哋應該抱一種咩心態去面對命運之神嘅安排咧？咁樣每一個人都唔同㗎，有啲就好沉醉命理啊、八字咁樣，我就唔會樣樣都睇八字嘅，亦都有時決定咧，我都係順住而行嘅就算㗎啦，係我自己決定嘅。咁譬如有個朋友咁，舉個例子嚇，佢同我分享咗佢少少嘅經歷。譬如佢喺公司度做，咁咧就海外咧就開咗間分公司，即係好大間公司，就想睇下有冇自己部門嘅人申請去海外做啦咁樣。
咁當然海外嘅開荒牛就唔係咁易做啦，係嘛？有壓力啦，或者又有少少面對人生路不熟啊等等嘅嘢咧，咁樣一直以嚟咧就唔係太多嘅人咧係願意想去喎咁樣。但我呢位朋友咧就唔同，佢又覺得咧，咦，亦都係一個 chance 嚟嘅喎，一來磨練自己啦，亦來係咪自己一個爭取好嘅機會咧咁，好過喺現時嘅公司裏邊，其實真係好似浮浮沉沉咁樣，又冇乜大嘅突破咁。咁佢就主動爭取，同上司要求自己調過去咁。當然佢嘅履歷都 OK 啦咁樣。咁亦都公司就覺得，咦，冇乜人爭取，冇乜人去喎。咁佢肯去，咁啊梗係好難得啦咁樣。咁所以咧就調咗過去啦咁。咁轉轉都好多年啦咁。原來佢嘅成就都唔錯喎咁。佢有時同我分享就話，如果唔係當年佢自己決定離開去海外發展嘅話咧，咁會唔會換回今日嘅少少嘅唔錯嘅回報咧咁？就呢個回報當然就係職位同埋人工啦咁。嗱，呢個就係即係我自己都覺得就係我好同意佢就係命運有安排有個機會，但係如果唔係佢自己爭取嘅話咧咁，會唔會有咁嘅改變咧咁？真係唔敢講啊嚇！各位網友，如果你亦都有啲咁嘅有趣嘅經歷，咁亦都可以留言分享下啦嚇。我又覺得冇絕對啱同唔啱嘅嚇，不過大家學八字命理嘅話咧咁，不妨都可以分享唔同嘅睇法。尤其喺過往一啲日子裏邊咧咁，其實我都收到唔少網友分享佢喺學習命理啊，或者係對八字人生嘅少少嘅經歷嘅喎咁。其實好多嘅一兩點就比較上 common 啲啦，我諗可能網友都會經歷過少少。咁其中有位網友又女網友嚟嘅，佢就好信八字啦咁。咁當然佢可能覺得相信之餘道行又唔係好夠，咁啊中意揾好多坊間名師指點咁樣。咁佢就經歷過一啲高人咧，就同佢講咁，啲名師就同佢話：咦，睇你個八字命理啦，你應該係一生孤獨終老喎咁樣。咁佢睇咗咧，其實當然人唔開心啦嚇。咁亦都有啲網友留言咧，就係即係揾坊間啲名師高人指點嘅時候咧，咁又批佢到幾多歲啊，50歲60歲咧，你就有個人生嘅好大嘅大劫啊，可能係身關死劫等等咧咁樣。嗱呢啲咧，我諗誒。如果網友有興趣去揾唔同師傅去批嘅時候咧，我諗有部分都會經歷過一啲名師對你八字嘅少少嘅留言咁樣。即係其實換對呢啲咧，咁變咗就人生就好煩啊咁樣。譬如第一點啦嚇，咁佢點解會煩惱咧？同小魚仔溝通就係話，咁你面對話你孤獨終老一生咁樣，咁佢年紀都唔細噶啦嚇，都5張零6張咁上下啦咁樣。咁啊之前離過一次婚。咁佢就覺得咦，好似個高人指點，好似好準喎咁，有婚姻都離咗婚啦，係咪真係註定孤獨終老咧咁樣？但係點解佢會問小薯仔嘅意見咧？原來佢最近呢1-2年咧，又遇到個心儀嘅男士，咁個心儀嘅男士咧對佢都好好喎咁樣，佢又覺得兩個好投契咁樣，咁個問題就嚟啦咁既然咁投契，咁呢段情咧應唔應該繼續落去咧咁樣？還是等於即係以前啲名師高人話齋，你都一生孤獨終老㗎啦，你仲再追求啲乜嘢咧？咁樣佢就好煩惱啦。佢就驚放咗段感情落去，咁你知啦，放咗感情落去有時好難收㗎嘛。如果又係分開嘅話咧，咁其實係好傷感，亦都好傷害到個人嘅咁樣。咁佢就好煩惱，就究竟go ahead繼續去啊，還是係為見斬情絲咧，咁都孤獨終老啦嘛，求乜嘢咧咁樣？我自己咁睇啦嚇，咁我都留咗言俾佢嘅咁，又係小薯仔嘅少少嘅謬論啦嚇，或者少少嘅意見咧，咁網友都可以唔同睇法嘅。我始終覺得咧，命理係一個參考嚟，我就唔係好明白嗰位高人即係點解會咁樣講佢孤獨終老啦咁。當然佢八字可能有啲 indication，都可能婚姻難求啦咁樣。咁但係喺我自己嘅立場就係咧。做人處世唔去盡心盡力咧，我就唔甘心。感情都係，即係我同網友講，如果你兩個真係兩情相悅嘅話咧，咁我就鼓勵佢，千祈就唔好放棄呢段感情。就算係將喺埋一齊有機會分開嘅話咧，都算係一種應驗嘅啫。但唔能夠有人咁樣同你講咧，你就貿然就會因為怕咗應驗咁樣就放棄段感情。我覺得就好似好可惜咯咁。即係我咁同你講啦嚇。咁佢都應該係比較上勇敢啲去接受嘅，即係我成日都話盡人事聽天命啊嘛，咁唔知網友對呢個建議
點睇法咧？咁有啲網友啊同我講，咁你可以唔結婚嘅啫，同居應咗先得咁樣。其實同居同結婚其實個應驗差唔多噶啦。你同居都等於我覺得已經應咗80%結婚噶啦。如果你係應驗嘅話，都會中咁樣。咁呢個就係即係有時啲網友困擾嘅時候，我自己就比較 open 啲去俾意見嘅。至於你話第二點咁樣，話你去到某個歲數有個生關死劫咧咁，我自己又更加覺得就係話，如果你做一個命理師，以前我啲前輩高人都同我講嘅話，千祈講嘢咧，凡事就唔好講得咁盡。即係第一，你係咪真係中得咁緊要先？係咪先？第二，如果唔係中得咁緊要嘅話，你咁樣講係令到當事人真係有少少提心吊膽過餘生嘅。咁就算好中嘅話，咁假如你而家50歲，話你60歲有個大劫，仲有10年，你點樣行咧？係咪先？係咪就驚呢10年驚到老咧？咁樣唔係噶嘛，係嘛？咁我自己覺得我都係勸告就係話，咁你咪當一個係 wise 咯，即係話你60歲可能有個生關死劫，可能有個大病或者有個死亡嘅息路，咁你自己咪趁呢段期間有人咁同你講，你咪應該多注意身體咧，飲食注意下咧，多啲做運動咧。或者係耐唔耐驗下身，希望可以避到咧咁樣。即係呢就係我自己嘅睇法。即係我就唔贊成你學八字學到咧就沉迷咗咧，好負面嘅。人哋講咗你點咧，你就信到足，就唔改嘅咁樣。咁嘅話咧就我覺得唔係學命理咯，而係迷信咗咯咁。我唔知各位網友有冇個經歷啦嚇。我自己就試過好多次啦，就係喺我過往咧追求八字命理人生嘅時候咧。我都好中意拜訪唔同名師，即係以前都講過啦，交學費啊嘛。咁我諗好多網友都試過噶啦，交唔少學費啦。就我唔知嗰啲網友有冇個經驗或者個經歷咧，就即係我自己試過，就係咧，當你俾個八字佢批，或者當佢批斗數好，批乜都好啦嚇。你會發覺咧就係佢講過往啲嘢咧，會準程度高少少嘅。即係過往你幾時，譬如話大概幾時結婚啊？會唔會童年運麻麻地啊？幾時轉運讀書好啲咧？咁會中到7、8成或者5、6成嘅講過往。但係當你講未來嘅時候咧，講將來 coming 發生嘅嘢咧咁，唔知網友有冇經歷啦？我自己試過，好多時咧事後睇翻咧就真係一本半嘅啫。有啲直情唔係好中添，即係好似我自己以前睇過一個所謂高人添，去到我國內睇，個個話佢冇得頂嘅咁，我睇咗佢咁樣。好多年前噶啦，咁啱啱結婚，佢話我有幾多個仔，幾多個女咁樣，咁啊到依家咁樣，我覺得梗係全部錯晒啦，係嘛？咁我自己都係回心一笑嘅啫，咁係咪錯晒，還是佢當時批嘅狀態唔係咁中咧？咁就唔出奇嘅咁。所以我覺得咧，有時咧就係即係當有人批你未來嘅嘢咧，咁我都可以參考嘅。但係就你慢慢去點樣改善自己呢樣嘢，就唔好驚到中晒咁樣。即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早幾年有啲術數嘅 news 咧，就係有個鐵板高人咧，就批香港一個名人黃霑啊，可能都聽過啦嚇。阿黃霑就係才子嚟噶嘛，就呢鐵板批佢幾多歲死啊，幾多歲行運啊等等咧咁樣，其實係錯晒嘅，好似大家都可以上網打下黃霑鐵板神數嘅少少嘅消息，錯咗咁樣。咁但係嗰位鐵板高人咧就係坊間認為係1等1 very good 嘅喎，咁所以係咪真係話有時忙中都會錯咧？咁樣係咪好有趣啊？咁樣呢堂同大家即係分享少少人生命理咧，主要都係想即係各位網友，無論你係從丁酉門學八字又好，同坊間各個名師學八字又好，或者學斗數又好，學乜都好啦咁樣，要抱個心態就係要達觀少少咁樣。我自己有個睇法就係，其實八字命理係咪可以睇到好多嘢咧？咁我覺得可以，但係問題就係我哋呢一輩人啦，或者以前嘅人咧咁，其實真正可以洞悉到八字命理或者紫微斗數，可以100%了解到，我覺得係未捉摸得到。即係可能裏邊嘅玄機咧，仲需要好多後人去慢慢研發。即係燒魚仔就好佩服有啲大師咧，就佢自己咧都會用一套自己嘅方法去演繹八字命理嘅，即係將八字命理再深入啲去研究咯。其實呢個好事嚟咁樣，即係我都希望日後有網友可以繼續鑽研啦嚇。小魚仔就資質圓滿啦嚇，我都嘗試做緊嘅。咁但係應該就係群策群力啊嘛，係嘛？有趣咯。嗱，講翻頭先呢一度啊，其實點解
有啲命理師會批一啲人係叫做孤獨一生咧咁，睇一個八字係咪孤獨啊、婚姻難求咧？其實好多種睇法。最吸引嘅咧，我覺得可能中咗呢個叫做孤聯煞，因為女命咧一中咗孤聯煞咧咁，好多名師一望到，嘿，你個組合孤聯煞咯，日柱或者時柱中咗呢個神煞咧咁，你婚姻都9成9有問題㗎啦。孤聯煞以前都提過下，嗱呢度又同大家都講翻下，等啲女網友都可以自己望下，係咪有孤聯煞都一定有事咧？我就睇過有啲朋友有孤聯煞冇問題㗎喎。婚姻都仍係 OK 嘅喎，咁所以八字命理參考可以，但係千祈唔好冚個頭埋去喎。講下孤聯煞先啦，孤聯煞咧就通常有啲口訣嘅，應該有啲網友都識㗎啦。不過呢度都分享少少睇法嚇。佢話木虎就傷無勢，金豬就喜有狼，赤黃馬獨臥，黑鼠就守空房。其實呢啲口訣咧引申翻四柱咧，其實你見到就係甲寅啦、辛亥啦、丙午啦、戊午啦，或者係壬子啊咁。如果中咗呢幾個咧，喺日柱，記住係日柱為主喎，或者時柱中咧，因為時柱係主晚年咧，咁你都有機會中咗孤聯煞嘅喎。哦，原來坊間除咗呢個，仲有一個口訣可以參考嘅，係咪有趣啊？淨係口訣都咁多，你話係咪死得人啦？係嘛？好啦，個口訣就話木火逢蛇就火不長，金豬何必就殺猖狂。木猴土虎夫何在？心諗慘啊！咁就時對孤聯就冇一場，即係如果你個時柱中咗咧就咁啦咁，亦都係口訣咧，引翻天干地支亦都係中月字啊、丁字啊、辛亥啊、戊申啊、甲寅等等，即係話喺呢啲咁嘅日柱時柱都好咧咁。嗱，我就抄晒出嚟，各位網友你自己都可以對下嘅，女命為主啦嚇。如果你係日柱時柱中嘅，有啲話兩柱中嘅咁。係咪就一定婚姻有問題咧？孤獨一生咧咁樣？我覺得就唔係嘅。咁但係呢個孤聯煞既然係以前古籍留落嚟，咁啊當然可以參考下啦嚇。或者網友，你啲女網友，你都中咗嘅，但係發覺 OK 喎，冇問題喎，或者你自己有辦法化解到喎咁樣。咁當然啦，呢個四柱點可以化解咧？要睇埋你自己其他兩柱嘅組合，或者大命嘅組合係幫到你輕輕化到嘅咁樣。咁呢堂點解同大家分享人生命理咧？都係希望又係嗰句啦，學習命理之餘咧，就係除咗了解多少少自己未來嘅路向咧，咁喺性格上會唔會幫到啲咧？心態上會唔會幫到啲咧？咁有時性格決定命運唔係完全錯㗎嚇。有時你個人係睇得開啲，或者堅強啲嘅話咧，咁可能有啲命運嘅際遇咧，條路咧未必咁多忐忑，未必咁多歪曲嘅話，咁好啦，面對將來。學習命理之餘，尤其好多網友，我唔係咁叻嘅啫喎，好多時喺我人生路抉擇上，有時我唔知點行點好咧咁樣。咁其實前輩高人喺好多古籍裏邊咧，其實都贈咗4個字，而小薯仔咧間中都會講嘅。佢就話：當你有時咧面對問題迷茫嘅時候咧，其實你不妨咧就係循道而行。咩叫循道而行啊？循正道而行啦，從你嘅心態而行啦，隨你嘅公義而行。或者我成日嗰句就係叫隨心而行，你想諗嘅，你覺得想行嘅，當你喺迷茫嘅時候，即係譬如你想買樓，你要住噶啦，咁啊你咪買咯，發覺係有需要，當然能力可以啦。你想賣樓，發覺咦賣咗對我經濟好啲，或者我好擔心嘅喎，成日因為擔心而令到你瞓唔着嘅，咁你咪循道而行，賣咗佢釋懷啲咯，或者佢賣得平定貴，但係個人安心咗嘛，即係等等等等啦嚇。即係呢啲咧就係以前嘅高人咧，就係教大家喺迷茫嘅時候咧，冇人指點你嘅時候咧，就要靠你自己，循道又好，隨心都好啦，好嘛？嗱呢一堂咧就分享咗少少人生命理啦，希望各位網友中意啦。更加如果係你有對人生有唔同嘅睇法嘅話咧，咁都可以留言同其他網友慢慢分享嘅喎。呢堂我多謝大家收睇，各位拜拜。